OK，今日咧係呢個35至39度嘅時間，天氣真係好熱，所以應該都好多人去晒海灘啦、泳池啦，或者去一啲水上活動。咁咧，我今日想講翻 update 翻大家，OK？我嘅公主遊繼續咧係喺夏天，同埋你可以咧喺呢個好炎熱嘅天氣之下都要繼續去做咧，係 keep 住你個美容啦，同埋保持翻佢嘅豐富嘅油分啦、水分啦，吸收翻喺你嗰個四季，即係春夏秋冬去 keep 翻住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想講咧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，除咗你可以去呢個沙灘啊、海灘去游水之外啦，咁咧你咪會做呢個防曬嘅，防曬之前記得塗翻支油去保護翻你個底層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就再嚟多一次示範啦，係咪？我平時都係咁做噶啦，公主油點8滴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OK？咁點完之後你就會推噶咯喎。OK， 推咧係咁樣推上去，推上去。今日我想講多少少咧，而家咪興嗰啲筋膜嗰啲嘅，你咧更加咧係需要咧推呢度啦，同埋推呢度上去，推拉晒啲位置啊。咁呢個唔懶得嘅，你每一日都要做，得唔得？每一日都要做推，咁你推埋頸嗰啲啦。咁另外我今日想示範翻有唔同嘅嘢啦，就係咧你臨瞓之前，或者你每一日咧都去做呢個拉筋膜，咁我要示範翻啦喎。咁呢個好有用噶，我覺得，所以我想同大家一齊分享。你見唔見啊？咁樣推啦，你可以咧綁住你個頭後邊。咁其實呢個位置你見到呢個推，每一日咁樣推上去，咁自己吸翻住個眼睛啦，係咪？咁你就會變得好清楚噶啦。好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呢個先，下次見。OK， 我去游水啦，拜拜。Got a job I love, a little money in the bank, a few worthy friends, some gas in my tank. Can't